形態學嘅陷阱，點解教科書上嘅頭肩頂形態喺現實中頻頻咁樣失敗呢？頭肩頂呢個形態根本就唔係用嚟預測，而係用嚟事後回顧嘅。教科書冇講嘅秘密，我今日話俾你聽啦。睇完你就會明白點解咁多人喺呢度輸錢㗎啦。教科書會點教你呢？佢會話，當你見到左肩、頭同埋右肩，然後跌穿條頸線之後，就係賣出嘅信號。聽落好合理啦，但問題係你點知邊個係個頭，同埋真正個頭喺邊度呢？你根本就喺度玩緊一個無限循環嘅 game 啊！見到高位就覺得係頭，跌翻少少就覺得係右肩，準備沽空咯。然後個價又衝翻上去，證明你睇錯咗。你唔係輸俾市場，你係輸俾自己嘅想像力啊！因為呢個陷阱新手點死呢？3個死法。死法一就係過早進場啦。你睇到啲似樣嘅左肩同埋個頭啦，就急唔切咁樣沽空咯。結果股價繼續升，你就被砸空到爆倉啦。死法二咧就係主觀嘅判斷。你睇到嘅頭肩頂同其他人睇嘅頭肩頂完全唔同，冇客觀嘅標準，完全睇你嘅想像力有幾豐富咯。呢個唔係交易，呢個係睇相啊。死法三就係忽略咗背景啊。你睇到個形態，完全忽略咗個成交量、大市嘅趨勢、基本面，就好似你見到個人流鼻血啦，就斷定咗佢患絕症喎。但可能呢個只係撞親呢。教科書教你形態，但係冇教你失敗率究竟有幾高啊。事實係真實嘅市場超過70% 嘅頭肩頂都係假突破嚟㗎。咁正確嘅做法應該點做呢？下集就會同大家分享。save 低呢條片，隨時提醒自己啦。記得 follow 我哋，開埋右上角嘅鐘仔，有新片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想知道嚟緊嘉 Sir 點樣部署指數，加入我哋免費投資交流群組，一齊升 level。